Hello，大家好啊！我係宏大地產阿斌啊。今日阿斌嘅話咧，就到咗呢個十里銀灘5期維港灣呢個屋苑啦啊。咁阿斌嘅話，而家目前喺呢個33棟嘅樓下呢個平台呢個位置啊。咁我哋呢個樓棟嘅話咧，都係屬於呢個屋苑最後面嘅一排啦。咁阿斌嘅話咧，今日要介紹翻兩套房源啊，都係三房嚟嘅。第一套嘅話咧就89平方嘅三房兩廳一衛啊，咁仲有一套嘅話咧就96個方嘅三房兩廳兩個廁所嘅啊。咁我哋嘅話咧，而家可以俾個鏡頭呢邊可以睇下。咁我哋呢個成個花園嘅話咧，樓下咧係有啲老人家玩嘅，同埋啲小朋友玩嘅即係一啲呢啲健身嘅呢個設施嘅啊。咁嘅話咧，我哋可以到呢邊睇下。維港灣呢個屋苑嘅話咧，佢係屬於一個依山而建嘅階梯式嘅。咁我哋喺樓上嘅話咧，望落去嘅話咧，可以望得到海景，同埋嘅話一層一層咁樣階梯式嘅花園啊。咁碧桂園咧，眾所周知啦做嘅花園嘅話咧係非常之 OK 嘅啊。咁我哋嘅話咧就唔講咁多啦啊。事不宜遲嘅話，我哋上去睇睇呢兩套單位，就上到呢套單位啦啊。咁我哋嘅話咧就開始從呢個入門呢個位置開始啦。咁呢個就屬於03嘅戶型咧，佢就同其他啲單位唔一樣嘅。佢咁出嚟呢個位嘅話咧，可以做一個鞋櫃位嘅話咧，都係可以嘅啊。咁呢邊嘅話咧，咁我哋5期呢邊嘅話咧，呢啲交標咧都係有即係有升級嘅啊。咁呢個位呢個就係可視對講嚟嘅。咁有啲朋友翻嚟嘅話咧，咁上到你屋企拜訪嘅話咧，佢喺下面就可以打電話上嚟，咁你就可以開嗰個入戶大堂嗰個門咧，就可以直接就可以上得到嚟噶啦。咁呢邊嘅話咧，呢個門嘅話咧都係有改進嘅有升級嘅。呢個係鋼質嘅一個防火門嚟嘅，同埋一個5合1嘅智能門鎖指紋啦、漆卡呢啲都係可以嘅。咁我哋到翻呢邊嘅話咧，可以睇得到呢個就廚房啲油煙機嘅話咧都係老闆牌嘅，一個老牌子嚟㗎啦咁仲有嘅話咧，佢即係我哋每一個房間咧，同埋廁所廚房都係明窗嘅都係明窗，一打開嚟嘅話都係好通風嘅。咁燃氣嘅話咧，就都係入屋㗎啦燃氣都係入屋嘅呢個位嘅話呢個冰箱位可以影下因為擺冰箱嘅話有預留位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餐廳咧，呢邊就餐廳位同埋客廳咧係連埋一齊嘅連埋一齊嘅。呢個廳嘅話咧好大89個方，好大嘅房呢邊就露台。咁我哋維港灣呢邊嘅話咧，佢即係每一棟樓咧，即係你望唔到海都好，佢樓間距嘅話咧係好闊嘅。即係基本上嘅話咧，我哋呢棟樓同埋前面呢棟嘅話咧，基本上有成100米嘅一個距離㗎啦我哋可以睇下下邊嘅花園，即係階梯式嘅，一層一層咁樣望落去好舒服嘅。好，咁我哋睇下我哋嘅房間。咁呢間就89個方一個廁所嘅。首先咧睇下我哋主人房先。咁呢間房嘅話咧，全新夾屋嚟嘅，即係冇住過嘅呢個主人房帶埋飄窗帶埋有個飄窗啦。呢個位嘅話咧，可以打個衣櫃打到頂嘅話咧都係可以嘅。呢個就兒童房啦，可以望下出邊嘅景觀。89個方都係算2+1房2+1都係屬3房。咁呢個房嘅話咧，佢係屬於一個本身係露台嚟嘅，咁發展商嘅話咧就半贈送，即係計一半面積啦，有一半面積係唔計嘅
咁呢間房嘅話咧都係 OK 嘅啊，都可以望到海添。睇下我哋廁所啊，洗手盤呢啲洗手鏡嘅話都係有嘅。咁睇下我哋廁所呢個馬桶咧，馬桶都係智能馬桶嚟㗎啦，升級㗎啦啊，乾濕分離。好啦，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咧就介紹結束啦。咁我哋接下嚟咧，我哋就睇翻我哋樓上有一套24樓嘅24樓嘅97個平大橫廳嘅一個設計望山景，仲可以望得到海景咁我哋而家嘅話咧上去睇睇。咁我哋頭先咧就喺樓下嘅23樓，咁我哋而家上到24樓啦咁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咧就係97個平方嘅3房2個廁所。咁首先咧一入嚟嘅話呢個位置係個入戶花園係贈送嘅咁呢啲交標都係一樣啦智能鎖同埋光積嘅，即係個防火門嗱呢個大廳舒唔舒服啊？大橫廳10幾個朋友上嚟嘅話咧，都係坐喺呢個廳嘅話咧，都係好大氣嘅。同埋咧呢邊開放式嘅廚房咁呢間房嘅話咧，之前咧就係出租過嘅出租過一年時間啦咁而家係住過，所以咧呢間屋嘅話咧，呢啲牆稍為咧係有啲唔係幾好睇，但係咧都冇滲水嘅情況好啦，咁我哋睇下我哋呢個最好嘅景觀，望住呢個下邊嘅呢個荔枝園啦同埋呢啲山景，同埋咧融創嗰邊嘅啲海景，好舒服睇下我哋呢個露台可以到嗰邊，呢個露台好長嘅，非常之長嘅一個大露台咁如果中意種花啲業主嘅話咧呢個都係首選啦。睇下呢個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嘅話咧都係好大同埋呢個飄窗都係有㗎啦，飄窗都係有，乾濕分離嘅廁所。好，到呢邊睇下我哋呢間房，咁呢間房嘅話咧就兒童房望住後面嘅話咧都係一樣嘅，望山景，可以望得到遠處嘅山林海嗰邊二期視野咧非常之開闊咁呢間房係有2個廁所嘅，所以咧呢邊嘅話咧都係有個公用嘅衛生間呢間房就半贈送嘅送即係計一半面積，本身係個露台嚟嘅，咁發展商係做成一個房間嘅，可以到呢邊嚟睇下，可以望得到廣維高速嗰段高速公路嘅話都可以望得到，望得好遠到嘅呢個景觀。好啦，咁我哋呢2套房嘅話咧，呢個價錢咧首先第一套樓下嘅，即係23樓嘅23樓嘅價錢就即係我哋呢個價錢就43萬5就可以買到第一套89平方嘅43萬5咁呢套嘅話咧就97個平97個平方價錢嘅話咧就係55萬8就可以買到啦55萬8就可以買到啦咁呢2套房嘅話咧即係都係屬於33棟嘅，即係樓上樓下而家嘅話咧都係一齊買，都係冇欠款嘅，隨時可以過到戶咁如果有興趣嘅街坊朋友嘅話咧，可以過嚟睇睇咁或者咧對我哋呢2條片咧感興趣嘅，可以訂閱我哋咁阿斌嘅話咧同埋田小姐咁以後咧有更多嘅筍盤或者咧有咩最佳嘅信息嘅話咧都可以分享俾大家嘅咁我哋呢期嘅話咧就結束啦，拜拜。